DJI 呢排啲新產品咧就出得好快啊！咁啊冇幾耐之前咧就出呢一部 Osmo 360啦。咁話咁快咧，佢嘅 Osmo 系列又有一個新成員咯，就係我手上呢一部嘅 DJI Osmo Nano 啦。一部主打迷你輕巧嘅單鏡頭運動相機，究竟佢有啲咩功能同埋拍攝質素係點樣呢？呢一集我就同大家即刻開箱測試下。睇咗包裝先 ，DJI Osmo Nano 一個分離式有磁吸咗嘅運動相機啦，有一個熒幕，我呢個係標準套裝128G 嚟嘅，後邊亦都係啦，有啲咩配件啦。咁啊，有個 QR code 掃翻佢 download 個 DJI Mimo 嘅 app 嚟到 connect 佢嘅。好，拆開封條。每次開箱我都同大家一樣啊，我完全唔知裏邊係啲咩嚟嘅。好啦，咁啊一開咗咧，見到部機喺呢度咯喎，我即刻睇部主機先，轉頭再睇埋啲 accessory 啊。嗱，見到佢啦，一個底座啦，同埋一個鏡頭嗰部分咧，就而家咁樣。獨立都有個包裝袋套住，然後磁吸住嘅。我哋睇咗個鏡頭先，同 DJI Mic 3一樣嘅喎，半透明外殼。呢度有個壓字 Nano， 咁啊快門掣喺呢度啦。咁啊成部機得一個快門掣啫喎，原來冇其他掣㗎啦噃。咁啊有兩個收音咪喺頂啦，前置喺個 DJI logo 下低咧。亦都有一個收音咪嘅，搣埋個封條咧，見到呢度有啲接觸位啦，同埋有兩個磁吸爪喺下低嘅。喂，都幾大喎呢個！呢個鏡頭咧大概有5毫或者1蚊銀啊，1蚊銀咁大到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埋個底座啦。呢個係一個有顯示屏嘅 module 嚟嘅，亦都咧獨立有一個快門掣啦。呢度有一個有爪嘅磁吸座啦，應該咁樣吸上去噶啦。雙面磁吸嘅喎，原來將個 mon 反翻過嚟鏡頭嗰邊，咁樣就可以自拍嘅咯喎。好啦，主機部分就係呢度咁簡單，我哋睇埋有啲咩配件喺裏邊先啊。一樣有啲 paperwork 嘅嘢，貼紙啦。睇下呢個底座係咩樣嘅先。哦，一個吸盤嘅底座嚟嘅。將呢個吸盤吸喺一啲玻璃啊或者平滑嘅表面度咧，就可以做一個自拍嘅支架，亦都係一個好穩陣嘅磁吸底座嘅，同埋係多角度調校㗎，可以，又或者吸住鏡頭呢一個部分，亦都冇問題嘅。好，跟住呢一包係一個掛頸嘅磁吸座嚟㗎，可以咧打直吸同埋打橫吸，咁啊睇下你需要拍直到嘅橫到嘅影片。仲有一個底座喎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呢個係一個機套嚟嘅喎，見到下底有啲接觸點咧，應該係成部鏡頭部分可以咁樣吸落去，帶住呢一個機套嚟到去用嘅喎。呢位都好 fit， 好啱啱好㗎嚇，唔使自己喺外邊揾第三方廠嘅保護套，咁啊呢個已經好 fit 位，好夠用啦。仲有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夾喺啲鴨舌帽嗰度嚟到做一個頭戴式嘅底座㗎嚇。哦，最後有本說明書同埋一條 C2C 嘅 cable。好啦，咁全套咧就係咁多嘢啦。咁我而家不如充好電就拎出去踩單車試下先啊！揭開側邊呢一個蓋充電㗎。佢原來佢除咗內置128G 之外，呢度仲可以插 micro SD 卡㗎喎。DJI Osmo Nano 採用咗1.1/3寸嘅感光元件。13.5檔嘅高動態範圍，最高嘅拍攝解像度咧可以去到 4K 60格，143度嘅大廣角鏡頭，仲支持 4K 120格嘅慢動作添。佢嘅多功能圖傳 module 結合咗圖傳遙控同埋電池倉，加上可以插 SD 卡一體化，兩組加埋一齊用嘅續航時間最長可以用到200分鐘。一部咁細嘅運動相機，加上呢一個 Osmo Audio 嘅連接生態圈，同一時間可以接駁2支無線咪。所有 Osmo Action 系列嘅磁吸底座咧都兼容翻，咁就唔使另外再買啲配件嚟到做支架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拎咗出嚟踩單車用啊，用呢部 Osmo Nano 嚟到拍片。我啊駁咗呢個 DJI Mic 3，用 Osmo Audio 嘅生態圈嚟到駁嘅，咁啊可以一路踩單車一路可以收音收得好清。加上而家用咗 4K 30格嘅畫面啊，10bit color。我圖傳 module 咧就裝咗喺 handlebar 上邊一個掹嗰度啦。咁啊有時可以掹部鏡頭出嚟咧就自拍下，有時可以咧擺翻上去
圖傳 module 嗰度咧拍翻呢個踩單車嘅 POV 畫面。鏡頭仲有10 bits 嘅色彩，用 D-Log-M 嘅格式嚟到去拍攝咧，咁後製嗰陣個寬容度比較大啲，拍出嚟影片嘅色彩啊更加鮮豔。見到呢啲燈柱咧，想自拍嘅話，我即刻將個鏡頭吸上去，咁就唔使人揸機咧，都可以做一個自拍嘅效果啦。出到嚟無敵海景，對面就係赤鱲角機場啦！呢度睇得好清楚啊！用呢個專用配件可以即刻變一個自拍神器。利用佢嘅磁吸座咧，又可以加啲創意啦，攝喺啲唔同位置啊！平時呢啲位咧冇人擒到上去揸機咧，可以吸上去就可以拍到呢一個視覺啦。好，咁依家試埋咧，將呢部 Osmo Nano 裝上個 cap 帽掹嗰度，拍啲第一人稱視覺嘅畫面啊！咁而家上啦，咁而家鏡頭嘅角度等於你望到乜就拍到乜㗎啦。但係有一樣要留意㗎，因為鏡頭個畫面會跟住你頭嘅晃動嚟到去擺動，所以千祈唔好喐得太快。如果唔係人哋睇嗰條片嗰陣係會頭暈㗎。呢啲主打迷你輕巧嘅運動相機，都係要配合好多呢啲唔同嘅支架咧，做出一啲唔同角度嘅拍攝，令到影片拍攝有更大嘅創作空間。仲有呢一個頸繩磁吸咗，我掛喺條頸度，然後攝喺件衫裏邊咧，可以隱藏咗佢嘅。我就拆個 Nano 鏡頭，就咁吸喺個心口度。佢嘅磁力相當之強勁，任我點跳咧都唔會蹬甩個 cam 嘅。然之後另一邊廂咧，我就揸住個圖傳 module，可以當遙控器同埋睇到圖傳。究竟個鏡頭拍咩呢？一目了然啦。咁我而家就可以釋放雙手拍攝日常生活嘅小細節。拍完片嘅所有檔案咧，都會儲存喺 Nano 鏡頭裏邊嘅內存嘅。我哋只要咧入去 menu 嗰度揀翻匯出至 SD 卡，咁佢好快脆咧就可以將鏡頭裏邊嘅 file 啊全部過晒落去 SD 卡嗰度，唔使再買多樣轉存嘅配件，同埋要帶多樣嘢出街咁無謂啦。原裝跟嚟嗰條 USB 3.1 cable 連接我部 MacBook 過 file 嗰陣嘅速度，我就測試咗過大約20GB 嘅 file 唔使1分鐘。Osmo Nano 除咗可以用嚟踩單車拍片之外啊，其實仲可以咧方便一啲跑馬拉松嘅跑手喎。例如而家咧，我係用緊部 Osmo Nano， 就配合呢一個頭戴式嘅支架啊，咁樣箍喺個頭度，可以講得翻 Apple Watch 個 health 咧，攞翻跑步嘅數據，咁就可以咧 jam 翻落條片度啦。我而家試下先。但係要小心啲頭髮會遮住個 cam 喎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裝埋個 cam 上去，搞掂咯喎，咁可以起步啦。咁我而家就喺高柏嘅共享徑跑步，全長1.5公里。Osmo Nano 咧，我就 set 咗 4K 30格，然後開咗內置嘅電子頻穩 Rocksteady， 校咗運動級別嘅防震程度。再開埋水平校正，咁而家睇下呢部機記錄跑步嗰個穩定程度去到邊度啦。嗱，間中亦都可以咁樣拆出嚟自拍，睇翻自己跑步嗰陣咧，仲可唔可以保持笑容？超級夜景模式啦，然後再揀翻 option 裏邊有個叫拖影改善嘅。咁我開咗佢，就改善到一啲防震帶嚟嘅拖影。我哋而家試一試咯喎。我哋睇下商場啲燈光先嚇。好，我哋睇睇啦，拍出嚟有冇啲 noise 咧，同埋我行路嗰個震咧，會令到佢有啲拖影好嚴重啊。因為我開咗呢個拖影改善嘅 option 嘅。
就算我今次嚟到日本，我都帶呢部 Osmo Nano 咧，原本係諗住攞嚟做士啤機嘅啫。但係我不其然咧揾佢嚟做咗主機添，因為咧佢太輕啦，我去旅行都攰晒，想呢部輕啲嘅機嚟拍嘢，同埋個鏡頭手指公咁大，夜拍嚟講都算唔錯噶啦。嗱，圖傳 Module 除咗可以攞嚟睇圖傳之外，仲可以當一個實體嘅遙控器嘅喎。咁我而家咧就將隻 cam 攝喺呢度啊。嗱，攝咗喺度咯喎，咁而家我就離遠啦，不如開機。嗱，佢又着咗嘅喎，見啊！咁我而家撳錄影掣，嗱，佢即刻錄啦。其實佢仲有聲控嘅喎，我而家又試埋俾大家睇。Stop recording。停緊啦，係啦，停咗啦。咁而家咧 start recording， 嗱佢又着翻咯喎，係咪好犀利咧？好啦，咁條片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呢一部DJI Osmo Nano， 咁我就會將呢部機嘅購買鏈接咧就擺咗喺下低個說明欄嗰度，咁大家 click 入去睇下個詳細個規格咯噃。咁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、分享、訂閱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